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2base 嘅阿彤。咁咧今日咧我哋係會嚟整小饅頭嘅。咁唔知大家知唔知咩叫小饅頭啦？咁佢就係一款咧某個品牌嘅小食啦。咁其實佢係好細粒啦，帶甜啦，有少少奶香嘅味道嘅。咁佢都算係我哋小時候以前嘅一款零食啦。咁今次咧我就會試下整呢一個小饅頭啦，然後將佢加入唔同嘅味道，然後將佢變成鬆弛熊同埋鼻哥窿雞嘅。咁我哋就快啲開始啦，去片。呢度咧就有幾粒小饅頭啦，咁我逐隻味試下啦。跟住佢都有少少似小饅頭嘅，但係我覺得佢整體嚟講咧唔算太甜啦，同埋因為本身我唔食奶嘅，所以我就冇落奶粉啦。咁如果大家想要啲奶香嘅味道咧，咁就可以加入少少嘅奶粉，然後減翻啲低筋麵粉咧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我呢個冇奶粉嘅版本咧，食起嚟就會似一個普通嘅餅乾啦。咁我就係幾健康嘅餅乾，即係佢冇乜牛油香味嘅感覺啦，係好天然嘅味道啦。咁我覺得三隻味入邊咧，最好食嘅就係朱古力味啦，佢個味道咧比較強啦，個朱古力味咧比較濃嘅。咁個芒果味就有淡淡嘅芒果香啦，唔算係太濃烈嘅。咁都還可以啦。咁今次畫呢個鬆弛熊咧，咁我就係用咗皇室糖霜嚟裝飾嘅。咁大家亦都可以用朱古力去裝飾啦。畫鬆弛熊都係一個比較簡單嘅裝飾方法嘅。咁相信大家都會做得到噶啦。今日嘅片咧就嚟到呢一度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咧，就記得 like 啦，同埋訂閱我嘅 channel 啦。如果你咩想我整咧，都可以留言話俾我聽嘅。對我日常生活有興趣咧，就可以 follow 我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。今集我食譜會即時 update 咗 Android 手機 app 啦 ，2base 食譜入邊嘅。咁大家記得 download嚟睇啦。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